people born in year the rabbit, they are in some kind of conflict。在風水來說，就坐太歲，就是發了太歲。咁坐太歲嘅朋友咧，就唔適宜講。吳志明師傅你好啊，2023年係兔年，咁我又想問下屬狗嘅朋友，今年嘅運程係如何呢？嗱，屬狗嘅朋友今年排行第3最好嘅生肖，因為同兔嘅朋友咧，同埋呢個年咧叫做六合。六合咧即係話人緣非常之好啦，即係好多助力啦。所以如果係拍緊拖就嚟想結婚嘅朋友，如果係咁啱屬狗咧，今年非常之適宜結婚。嗱，喺工作方面咧，亦都適宜於合群嘅，譬如做 teamwork 啦，一紮人對一個群隊咁樣啦，今年都唔錯，係一個可以辦事賺錢嘅一年。咁有位屬狗嘅朋友啦，咁同埋佢唔同種族嘅，但係咧就係屬兔嘅男朋友，咁其實佢哋適唔適合結婚咧？喺今年2023年非常適合結婚嘅，因為狗同兔係正式嘅六合，六合係最好結婚嘅，所以雖然係唔同種族冇所謂嘅，而家都越嚟越流行啦，根本。唔該晒伍師傅，唔該，恭喜發財，如意吉祥。